嚟！大於所有嘢都要落嚟。咩事啊？啊，局長，咩事啊？八股，我哋接到報告，話嗰啲災民而家變成咗遊民啊，喺度滋擾生事。你哋大院嗰啲住戶都喺度附和噃。唉，啱啦，係啊，咧西洋菜班友啦，啊喺度咩為啲咩搞咩籌款喎，實請嚟搞震。籌款？咁啊籌得幾多啊？報局長，我哋喺啲窮人堆裏邊籌款，唉，邊有人捐啊？喂，籌到錢又話冇，我啲手下話你哋揾到盆滿缽滿嘛。冇錯，喺琴日我哋親眼見到佢哋攞住幾個捐款箱嘅。嗱，籌到錢又話冇，咁即係話你哋係借賑災籌款喺度斂財啦。哎呀，咩斂財啊？我哋尋日咧就企足一日啦喺條街度，到依家一磅銀紙除都聞唔到啊！你即係去佢嗰間屋搜，你去西洋菜嗰度搜到所有嘅錢，唔好收上繳。局長，收到啲箱。喂，乜空溜溜嘅？啲錢去晒邊度啊？嗱，如果唔攞出嚟咧，我全部拉你哋返警局。哎呀，劉局，咩事咁勞氣啊？啊，鍾處長，我而家懷疑佢哋咧以救濟賑災嘅名義喺度斂財啊！冇可能噶噃！據我所知，阿蔡生係熱心人士，絕對唔係嗰啲見利忘義嘅人。但而家啲錢冇晒咯喎！喂，啲錢咧？我尋日仲見到好多人去捐款㗎。係啊，我尋日都見到啲人對我啲捐款好有興趣啊，真係嘆為觀止啊！喂，咁啲錢去咗邊度啊？咁你尋日仲應承話今日將啲錢送我哋難民署嘅噃？鍾處長啊，啲善款咧俾人攞翻晒。捐咗個錢仲攞得翻嘅咩嚇？呀，點解冇啊？咁啊呢一層咧就要問下包租婆至清楚咯。喂，你講乜嘢啊？喂，係咪你哋攞晒啲錢啊？喂，你哋咪屈得就屈噃。哎呀，炳都，我哋邊敢屈你喎？本身咧，我哋嗰班大院嘅房客咧就捐咗啲錢嘅。不過八姑話，邊個攞錢出嚟捐嘅話咧，就加邊個刀喎。係，咁咪一個個查冧咧，就縮沙攞翻晒啲錢咯，嚇！唉，係人都怕加租㗎。啊，啲街坊啊，好似水殼咁，你一殼我一殼，將啲善款全部潷走晒。唉，而家啲善款就好似神台果盤咁，得個吉。啊，蔡生，本嚟咧今次咧，我準備將你啲事蹟咧就上報省署，再呈報俾中央，準備你提名參選呢個廣東嘅10大傑出慈善家。點知你將件事搞成咁，可惜，唉。鍾處長啊，咁呢次賑災募捐嘅人個名可以呈上中央？係啊，仲可以獲得呢個蔣夫人嘅親自接見。咩話？蔣夫人？即係宋美齡咯冇錯，根據中央文件，如果入選嘅慈善家可以獲得呢個質魚家獎。咩質魚家獎？嚇，做到慈善家先分幾條質魚咋？唔係質魚，質呢就係準則嘅質，譽呢就係榮譽嘅譽。即係話，如果呢個人咧係公職人員嘅話咧，就會升職加薪；如果係民間生意商人嘅話咧，就會任呢個廣東嘅慈善會理事。啊，到時啲民間啲咩工程啊，全部都係優先俾佢承包。哇，咁好！咁咩條件就可以參選啊？咁就要睇下今次捐款嘅態度咯。本嚟咧，蔡生咧今次係最有資格當選嘅。咩話？佢係。呢個就得把口㗎咋，喺度搞震啫嘛，冇嚟實際嘅。實情咧，我兩公婆咧，真係對嗰啲災民咧係最關心㗎啦。鍾處長，我牛某人響嗰啲災民入城之際啊，我已經動員全國上下喺度募捐啦。
啊，得，咁大家無謂爭啦啊！咁下個禮拜咧，我哋慈濟堂咧就搞咗個慈善賣物會。喂，咁到時咪好多名流紳士參加啦？係啊，歡迎有心人啊到場認捐啊！邊個出心出力，到時一眼就睇到啦。哦，係阿處長，到時我兩公婆一定參加。好，誒，處長啊，到時我牛某人一定到場。哦，好啊，財生，咁希望你千祈唔好放棄你嘅善女，你知㗎啦。今次嘅籌款你係發起人嚟㗎嘛，係嘛？幾十萬對眼都望住你啊！千祈唔好令大家失望，盡快籌到嗰10萬蚊啊！記得啦啊！咁多位，我話走先啦啊！慢好行啊嚇！咩話？你要我哋提前交定下個月嘅都？係咯。係咁嘅，我哋想攞多啲租金去參加下個禮拜嗰個慈善賣物會啊嘛。係咯，嗱，你哋有錢咧就千祈唔好捐俾阿西洋菜啊，要捐咧就捐嚟我哋度，咁就正路啦。我哋依家咁嘅身世啊，嚇唔餓死都偷笑啦，邊有錢捐得㗎？唔係，你哋咁有錢啊，捐俾我哋就正道啦。係啊。啊，你又啱㗎啦，做乜學我講嘢啊？啊，我話俾你聽啊，唉，做善事咧有好報㗎嘛。如果你哋唔捐錢啊，顧住個雷劈你哋添啊！哎呀，笑話唔係咁講啦，炳叔，你哋住3樓㗎嘛，係全院最高嗰間啊嗬。係啊。就算個雷劈落嚟啊，都係劈你哋先啦。你咪就我哎呀，你趕晒佢哋走，咁會算點啊？我叫佢哋捐錢㗎嘛。咁佢就我哋俾雷劈喎。哎呀，就下就會係嘅啦咩？哎呀，拗霎氣做乜鬼啊？諗下點樣同阿牛局長拗手包好過啦。炳哥啊，話時話啦，我哋呢鋪搏到咁盡，掂唔掂㗎？我諗過㗎啦，一定掂㗎。如果我哋做咗省慈善會嘅理事，哇！以後嗰啲民政商務嗰啲工程，我就可以包你做㗎嘛，好發㗎。哇！咁我哋今次咪真係大把世界咯？梗係啦。企喺度，買咩啊？我去送外賣咯。送外賣，即係做生意啦，係嘛？冇講咁多，交管理費。咁都要交費？冇錯，牛局長下令，全太平分局啊，全民籌款，你哋啲街邊小販要加收3成管理費，轉交俾局長統籌，送到難民營接濟災民。快啲啊！喂，老細，又嚟賭下兩手啊！哇！你有冇搞錯啊？光天化日之下拉人去賭，做成世界嘅？牛局長話入去賭都為慈善出力㗎。唔係啊嘛？攞出嚟，捐款啦！嚟啦，入嚟開心下啦！喂，唔好笑，我唔啱㗎。㗎，合法捐俾災民㗎。係啊，喂，嚟啦！真係唔好笑，我唔啱嘅呢樣嘢。局長話㗎，啲錢捐俾災民啊嘛，全民救災啊嘛，嚟啦！嚇！市場繁榮，賑災熱鬧。啱，喂，好，放手啦！嚟啦！放手唔啱㗎。我啲錢攞嚟賑災就嚟啦！震你死人頭咩？整一花臂冚雞籠，得個樣㗎咋？啲錢咪俾人貪晒去。嚟啊！放手啦！嗌佢放手唔啱㗎。嚟啊！我真係冇啊！乜咁樣對蔡先生啊？出！阿局長啊，我真係冇叫到咁足，係佢拉住我咋。嚟，坐低先。西洋菜啊，一場。嗱，為咗救濟啲災民啊，我想你幫我證明一下。證明咩？哦，下個禮拜喺呢個慈善拍賣會上面咧，嗱，你幫我證明一下，證明我為咗救濟嗰啲災民啊，就不計個人榮辱啊，動員全轄區嗰啲市民咧啊行善。牛局長啊，呢
要證明嘅揾你手下得啦，唔使揾我嘅。你呢就係廣州以平民身份呢第一個發起募捐者，係嘛？咁啲報紙都登晒㗎啦，大家都知㗎。你講一句好過人哋講100句㗎嘛。我可以證明你哋係好落力咁籌款嘅。唔使喺度假假意啦，我喺警局啊收到風，你而家係幫緊阿牛局長做證人，會幫我哋？炳哥你錯啦！如果我唔幫你，我就唔會嚟揾你啦。難民處長呢份人我最清楚，佢係認錢唔認人嘅，邊個出得錢多，邊個就係第一慈善家。炳哥，而家我講嘢好有壓力㗎啦，因為我係民間慈善家嚟㗎嘛。係喎，呢個第一個發起籌款嘅就係佢喎，佢講嘢真係有人信㗎喎。係喎，如果我咧可以入選廣東10大慈善家，可以進京面聖，咁我哋咪好威？當然啦，到時如果得咗嘅話咧，你間房我幫你換大啲，最多幫你減1半房租。多謝多謝。好。係啊，八姑。點啊？我想你做一單嘢。咩事啊？咁嘅，我應承咗難民處長咧，要幫佢籌10萬善款，而家未搞掂，我想你幫我搞掂佢。你講乜嘢啊？哦，咁即係錢係我出，面係你攞。哇，咁你即係賣出去嘅豬仔又跑翻嚟，白賺㗎喎。嗱，八姑，我係幫緊你嘅，大班人搶住俾10萬我，包括牛局長。點解我唔要咧？因為我中意幫你哋，大家住埋一間大院，你威就係我威嚇。你哋成為咗呢個慈善家之後，你會揾更多嘅10萬，唔好因為啲10萬因小失大啊！喂，講得冇錯喎，有數可為喎。嗱咁啦，就得咁啦我幫你哋捧高咗之後，你再俾錢。咁都得，係咯。一於咁話啦，咁就好啦，咁我哋簽翻張認捐書先啦。好啊！好多謝各位善長仁翁親臨我哋嘅拍賣會現場，喺度特別多謝2位牛局長同埋劉麗瓊女士。大家都知道，我哋要推舉10位廣東民間慈善家赴京，由蔣委員長夫人親自接見。咁前面9位咧就已經定咗啦，咁而家剩低最後1個名額。各位，牛局長勤儉為災民，佢為咗災民鞠躬盡瘁，廢寢忘餐。不過，八姑同埋炳叔同樣為善不甘後人，佢為咗災民，佢將屋企值錢嗰啲嘢全部當晒。八姑攞出嚟。我為咗認捐，將屋企啲嘢攞出嚟，當咗捐俾大家。各位，2位都係心繫慈善，不過而家名額就剩翻1個，咁2位又不分伯仲。我捐多20萬。咁最後1位入選民間慈善家嘅就係。咪住！阿處長，唉，我2公婆咧，一諗起而家災區嗰啲人民咧，個心就好難過。真係咧，係為善不甘後人。既然牛局長佢咁樣都捐20萬啦，我哋捐到21萬。好，咁最後1位入選民間慈善家嘅就係牛局長。喂！我哋多佢1萬㗎喎。同埋劉麗瓊女士。處長，咁咪話剩翻最後1位嘅？
哎呀，做慈善邊會嫌好心人多㗎？就算我多報一個上去啊，中央政府都會諒解嘅。關鍵咧就係你哋兩個嘅善款咧幾時送過嚟？哎呀，總之係咁啊，大家都有份嘅，我哋就唔使捐多佢1萬啦。點知會咁嘅啫？俾哥阿哥，唉，嗱，事我幫你搞掂啦，咁啊，你應承我10萬就啊。你以為我哋唔知啊嚇？你淨係幫牛局長講好説話，哎呀，仲借埋啲爛衫爛褲俾佢裝身扮咩慈善家？你嗰陣時食2家茶禮啊，仲想問我攞錢，行開啦！哦，唔俾啊！啊咁啊，我同阿鐘處長講，你哋慈善募捐嗰啲當票係假㗎啦，你唔好唔記得啊！你係簽咗認捐書㗎。喂！哎呀，鐘處長啊，聽日就要安排我哋見啲難民㗎啦。況且慈善會呢台戲仲要靠佢幫我哋唱㗎嘛。算啦，嚟㗎啦。真係嗱，我當責鬼啊！嗱，認捐書，慢慢行。你哋啲捐款幾時先到位啊？淨係我哋啲捐款未到位咩？我知你問過牛局長㗎，佢啲捐款都未到位啦。一個又係咁，兩個又係咁，冇錢啊，就冇人做慈善家啦。喂，當初你係點應承我哋㗎？又話咧，我哋上京，蔣夫人會親自接見我哋。而家又話蔣夫人唔得閒，你話算點啊？唔係，俾頂冇底橋我哋坐，你講啊，咁算點啊？冇錯，冇錯，蔣夫人唔得閒接見你哋，不過我保證你哋嘅善名可以上中央日報啊！中央日報？喂，全國都睇到㗎喎。係就係，不仲有啊？咁係咪真係保證我哋可以做到省慈善會嘅理事，同埋咧優先俾我哋承包嗰啲民生工程先？如果可以入選啊，咁當然可以啦。嗱，2萬。咩話？2萬？你哋當初先成捐21萬嘅噃。係啊，如果我哋能夠見到蔣夫人，又做埋省慈善會嘅理事，兼夾咧承包埋嗰啲工程，咁咪21萬咯。係咯，而家冇咗隻雞，得翻碟薑葱，價錢就梗係唔同㗎啦。如果我哋啊上唔到中央日報啊，呢2萬銀都好，我保證你哋一定可以上中央日報。哎，各位過嚟睇，太子兵同八姑啊上到中央日報啊！我哋想真係咁快就登咯喎！係真，你冇過喺我哋後邊咋？係啦，嗱你睇啦，哇幾正啊！喂，阿炳叔啊，嚇你睇喺度咩啊？廣東慈善賑災賴捐名單喎。咩賴捐啊？你睇乜㗎？咩賴捐啊？賴捐即係應承咗唔俾錢咯。哎呀！咁樣登新聞紙咧，真係騷過羊肉，臭過貓屎啊！全國都聞到啊！死啊！死啊！八姑炳叔，你真係好上鏡啊！今次咧出名個明星啦，幫我簽個名啊，大明星！幫我簽個名啊，大明星！你個頭啊！哎呀，大明星！大明星！係又似你咧嚇！你咁即係毀壞我牛某人嘅名聲啊！你哋應該捐嘅錢未捐夠，梗係上賴捐者名單啦。算啦，係你俾翻以前我哋捐嗰啲錢俾我哋啦。俾翻錢我哋啦，俾翻。係睇清楚中央最新文件，對在職賴捐者撤職查辦，其他賴捐者一律沒收財產，遞交捐款。我同你講啊，我唔掂，你一樣唔使自己好過。我救命！救命啊！一
一人最衰都係你啦，搞乜鬼出名啊！而家搞到錢又冇，名又臭埋。呀，嘈乜鬼啊仲？喂，西人彩你搞乜鬼啊？又派粥啊？各位粟米兄弟，呢次我哋賑災派粥嘅善款咧，係我哋之前籌得嗰3萬蚊。哦，仲有八姑娘嗰個婆捐出嚟嘅10萬蚊。我哋大家一齊多謝佢哋啊！唔好企喺度啦，幫手派粥啦！你哋先至係真正嘅大善長人翁啊嘛！原來真係幫到人咁開心㗎喎！快過嚟啦，派粥啦！